你可唔可以還翻啲錢俾我啊？準備過年。我問你借錢嗰時有冇逼過你啊？咁又冇。我都冇逼過你借錢俾我，你點解要逼我還錢俾你啫？做人要將心比心，當初借唔起咪唔好借咯。而家搞到大家咁尷尬，分分鐘連朋友都冇得做，你個人點解咁自私嘅啫？但係欠債還錢，招經地義喎。我知我爭你錢，你使唔使強調咁多次啊？每次見出你我都好似撞鬼咁，你搞到我精神好緊張啊！我問你借係因為我當你係朋友啊，你而家要我還，真係唔當我係朋友。算數啦。咩由佢啊？我而家同你講咗咁多人生道理，你係咪應該要請我食飯啊？望咩啫？行啦！